大家好，我係 Leo。今次收到卓越煙攤嘅邀請，喺美食城度去咗幾間特色嘅餐廳之外，仲帶咗一啲獨家優惠俾大家。記得睇到影片嘅最後攞埋個優惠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出發。喺出發之前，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，最重要就係將個影片分享出去。首先講下卓越煙攤係點樣去先。如果你係搭地鐵，可以搭1號線或者4號線去到會展中心站。E 出口出咗閘之後咧，就向 E 出嘅後邊嘅方向咧兜過去，跟住高德地圖行咧，就大概6分鐘左右咧，就到我哋今日要到嘅卓越煙攤啦。或者你喺連城新天地嘅2號出口行過去，大概4分鐘左右就到。喺卓越煙攤購物中心裏邊係有一個超級美食城，可以話係唔少人接觸福田美食嘅記憶開始。呢度有好多出名嘅食肆，例如潤源四季、海底撈、泰爾酸菜魚、奈雪之茶。而我仲記得第一次嚟到卓越煙攤飲喜茶，由珍珠奶茶跳到水果茶嗰種驚喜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。原來茶飲都可以有好多變化。今次嚟到卓越煙攤，去咗幾間新派又有特色嘅餐廳。第一間就係去到爆翻番，係位於商場嘅3樓，戶外扶手電梯，一上到去就會見到。呢一間係主打蒙古5元獨有嘅黃番茄火鍋。呢一種嘅黃番茄，佢嘅個頭都好大個，亦都好厚肉，味道係香甜。而呢一間爆翻番最近亦都俾大眾點評評為深圳全城火鍋熱門榜第1位。喺餐廳嘅出邊，仲有啲西瓜同埋哈密瓜可以攞嚟做飯前果。試咗佢番茄先啦，佢話咧係內蒙咧直接運過嚟，經過2800公里直送，北緯40度黃金種植區。係啊，我睇緊貓子喺番茄上邊嘅牙籤已經寫咗番茄上邊嘅資料。咁甜嘅一個番茄，佢好似食生果咁個番茄。其實佢個樣都有啲似富貴柿。呢一種黃番茄真係好靚好新鮮，果然係番茄中嘅愛馬仕。試咗個湯先，咁咧佢入個湯咧就分開咗入邊同外邊啦。咁我好奇問咗侍應點解會分入邊同外邊嘅，跟住咧佢就話裏邊咧就係辣湯嚟嘅，試咗個辣湯先。哇！佢個番茄辣得嚟係開胃嗰種辣嘅。呢個充滿鮮氣嘅，我初初以為係掛麵，原來係土豆絲。6分零鐘就可以夾上嚟食，仲好爽口。呢個係串燒五花腩，霸道烤五花，佢上面灑晒椒鹽粉咧，係好嘢味，真係食到唔停口。仲有其他嘅火鍋配料，例如呢個鮮脆海螺片、特級雪花牛上腦、極品黑毛豬五花、大大烏雞卷、石磨黑豆腐。個牛筋丸真係真材實料，好彈牙，亦都好有牛味。高山流水方竹筍，佢因為用咗番茄汁咧去淥咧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，亦都好鮮。黑毛豬五花呢個係佢哋嘅火鍋，有番茄嘅酸酸甜甜，喺夏天食真係好開胃。食咗個番茄火鍋之後，可以出去商場行個圈。呢度有好多夾公仔機，睇下呢排嘅夾公仔機幾震撼。呢個好得意啊，可以即場買花俾女朋友。如果行下商場，突然收到花都幾驚喜㗎。價錢由200幾蚊到幾十蚊都有。第二間餐廳都好出名，叫做白玉串城，係主打朝鮮串燒。喺大眾點評連續幾年都攞咗必吃榜。其實喺國內呢個必吃榜都幾有份量，因為真係要靠顧客消費咗有真實嘅評價先至可以上到榜。佢哋嘅燒烤爐都幾得意，喺上邊有好多卡位，可以放上呢啲特製嘅鐵籤。鐵籤嘅齒輪就扣住個卡位，放喺上邊佢就可以自己轉。啲肉都好新鮮好靚。
估唔到呢間包房都幾貼心，有一個玻璃衣櫃，你冬天嘅時候可以放啲衫入去，閂埋門就可以隔住啲油煙味，加上係一塊茶色嘅玻璃，咁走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唔記得帶走件衫啦。呢個係水果味米酒，酒精只有2.5度，可以話係韓版嘅 Jolly Shandy。哇，好香好味喎！呢個韓國嗰種嘅米酒嚟嘅，佢呢啲調味料咧都係用呢一個嘅包啦，佢包好晒，佢係獨立包裝咧，好衞生。呢個調味包有芝麻、香辣同埋特辣3款，分開放喺3個格上邊。另外仲有啲燒海鮮，同朋友飲下水果米酒，食下串燒，真係好開心㗎。開始入夜嘅時候，可以行下呢度嘅市集，呢度亦都係少有商場裏邊嘅市集區。當日落住大雨，就可以將當刻嘅炎熱氣溫降一降溫。晚餐我哋選咗呢一家嘅菜板，5點半就已經開始有人排隊。係華南首家專食牛內臟嘅專門店，其實除咗牛腸、牛心之外，仲有其他食物㗎。例如呢個五花腩都非常之靚，佢哋係採用傳統嘅炭火嚟燒，更加可以請服務員專人幫你燒，唔使自己喐手。佢哋嘅食材真係好靚。呢一份嘅烤豬皮，飲啲黃豆粉，配埋一片醃青瓜，食起上嚟一啲都唔膩。估唔到呢個冷麵係好驚喜㗎。其實個冷麵真係好好食，佢個湯咧好夠凍，冰冰涼涼，好啱夏天。加上係佢嗰啲酸酸鹹鹹嘅湯咧，佢好開胃。冰冰涼涼，食落去好舒服，而且啲麵係煙煙韌韌，質感好爽滑。呢個叫芝士火山雞蛋糕，上面鋪咗濃濃嘅芝士，下邊就係蒸蛋，佢有好濃嘅奶香味。五花腩啊，其實好靚，包埋呢一啲咧，用啲素葉啦，包埋呢一個咧酸酸甜甜嘅泡菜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加啲蒜，我都加少少蒜落去先。好好食個泡菜。因為呢個泡菜係酸酸甜甜，加埋呢個蘇子葉咧，佢有一種葉嘅清潔味，食你成個感覺落去咧係食得好清新啊！啊，呢個係蜂巢糯米酒啊，好味嘅呢個，佢酒味唔算好濃啊，入邊有啲蜂巢蜜，加埋嗰個酒酸酸甜甜嘅感覺，加上佢涼涼地咧，喺夏天飲咧好適合啊！呢個棉花糖啊，佢上面烤到好脆，加咗啲蜂蜜，入邊咧其實係個番薯嚟嘅。加埋呢度嘅招牌菜牛骨水拌飯，個材料都好豐富。職員喺炭爐上邊炒飯，一股好香嘅牛油味撲鼻而嚟。試埋個飯先，職員咧幫我哋煎埋嗰個飯啊。咁入邊咧有啲牛肉啦、粟米、冬菇，仲有啲類似菜寶嘅嘢咧，增加咗個脆卜卜。個味其實都幾濃嘅。我諗住咧可能淡，其實唔淡啊，係好惹味、好濃嘅韓式炒飯。入夜嘅時候，呢度嘅燈光都好科幻。最後食埋甜品，呢一日先至圓滿。我哋去咗小山優牌呢一間甜品專門店，簡直係顛覆咗我對甜品嘅三觀啊！點解特別要介紹呢一間嘅甜品店呢？入到嚟你就知啦。除咗呢度嘅甜品，無論係包餅或者蛋糕都係自家製之外，最有特色就係你可以坐喺吧台上邊，點你想食嘅甜品，師傅就會喺你面前整俾你食。呢間甜品咧好得意啊，好似omakase咁樣咧。我哋坐喺個吧台度咧，睇住師傅咧去做一啲甜品，可以睇住甜品師傅一步一步將甜品整好之後放喺你面前。
俾顧客感覺到好備受尊重，而呢份甜品亦都分外珍貴。最後記得一開始嚟到卓越 InTown， 先去服務台攞咗呢一張嘅優惠卡，只要向服務員出示你嘅回鄉證，填寫一啲簡單嘅個人資料，就可以攞到呢一張嘅優惠卡。優惠期由7月27日去到8月31日。海底撈、潤源4季、百合里都有折扣，記得先去服務台攞咗呢一張嘅優惠卡，至展開你哋嘅美食之旅啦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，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。最重要就係留言同埋分享埋俾朋友，撳埋我鐘仔，當有新片出嘅時候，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約定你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